早晨啊，出車啦！好，今日將軍澳地鐵站啊，我哋去碌下將軍澳。早晨各位。早晨。上大橋。喂，出發出發！係，你用線通咧，線通就係輕，電子通好重啊。哦。早晨啊，早晨。我成日踩喎，我自己度啊。哦，夏威夷我來也。托啦托啦，靚女。哦，好嘅好嘅。你唔托我哋托你㗎啦。係咩？咁你托我啦。啊，嚟到啦！我哋見到好多姐姐，我哋去揾姐姐。Let's dance。啊，呢度好多姐姐啊！我哋同佢哋載歌載舞啊！睇下今年有冇機會同佢哋飲下、吹下水先。啊，呢度啊，哇，好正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乜都有啊！哇，嗰邊個嚟㗎？走落水嘅喂！哇，康，你做乜嘢？哇！長哥唔知帶我哋去咩地方，喺海度游水喎！哇，後邊好多嚇，哇，好勁喎！呢個蜘蛛俠喎，地鼠山莊，唉，可惜冇帶泳褲，冇帶泳褲啊！真係早啲講嘛。呢個咩地方啊？小夏威夷啊！哦，呢個就係小夏威夷。走咗過去啊，牛丸。呢啲咩姐姐？哇！好正哇！五花腩啊！紅燒啊，正啊！哇！啲咩嚟㗎？春卷。春卷啊！我哋中國春卷啊，好靚啊！燒咗食啊，佢哋正啊！哇！呢個超級靚啊！啊！呢個靚女啊！啊！嗰邊怕醜啊，唔入嚟佢哋。哎呀，真係睇。無線電視翡翠台啊！啊，我哋嚟翡翠台啊！好，我哋嚟到無線電視，影張合照先。Hello， 呢個邊度嚟㗎？大家 ？TVB 個 B 啊！我哋嚟到啦！我哋離開 TVB 個 B 仔都走埋。哇！呢度有幾爽，晨早上咗嚟喺度嘆嘢飲啊！我一頂啊佢哋。哇！今期好多風車喎，好靚喎。將軍澳蜂蜜信，即係以前嘅將軍澳舊警署。哦，我哋入去啦。舊古蹟啊，啲以前嘅警署。將軍澳即係調景嶺嘅徙置區，唔係徙置區，呢個木屋區啊。小弟慶幸以前未拆之前有嚟過，呢啲風景以前睇過晒。好啦，呢個間房啊，我入去試坐下先嚇。啊，都幾大喎，幾廿尺啊！哇，而家租俾我都遠啊！而家嗰啲劏房都冇咁大啊，係咪幾爽咧？好，玩完坐完，而家我哋離開。啊，呢個係坐完啦，上次翻大陸坐完，今次又翻嚟香港坐啦。個個喺蜂蜜信樓
福麥信呢度休息。cam 錄緊啊，個 cam 錄緊啊，邊度啊？個 cam 錄緊，見唔見？見唔見個 cam 錄緊啊？阿長哥錄緊啊？我個 cam 啊，頭盔個 cam 啊。哦。翻啊我哋。係咪佢哋自己啊？你做得陰得嘢咧？我冇啊。係啦，呢度轉嚟呢度一條路。澳景路啊！樓梯落腳，掹藤就蹬啦，樓梯落腳，好，好。今期好到有 Alan 做咗我雷霆救兵啊！哇！呢啲遇到山車友啊，話上就上啊！開始咧，唔信我講嘢啊！發脾氣啊！而家發脾氣啊！長哥點睇有呢壇嘢？佢開始發脾氣啦！我講咧就話托40級樓梯落去就得㗎啦。推托67啦，67啊，67級啊，67級啊，好，踩落去，碌咩啦嚇？碌柒啦，係啊！一至今日我哋碌柒啦。碌級係講錯點情況啊？繼續努力，我哋快啲出去食飯，我哋好肚餓啦。晒跑㗎，到邊二號嚟啊？到邊2號？哇！呢個真係，喂，你有冇女朋友啊？有啊，前嗰個。你有冇女朋友啊？有女朋友啊？唉，都有，唉。去到邊度？長哥。而家喺澳景路最頂位啊！好。而家我哋開始坐樓梯。好嘢，幾多個？我哋而家碌樓梯，係好入樓梯，碌樓梯。今日好辛苦啊，好熱啊，好攰。係啊，好犀利啊！36度啊，好犀利，好犀利，好犀利。我哋好叻啊！好，我哋快啲落去食飯啦。好。好，牛丸啊，睇佢有幾強，幾百級樓梯啊！哇，勁啊！好，到康康又嚟啦！哇，追啊，追唔切鏡頭啊！犀利！我話走啊！哎呀！快啲！冇啦，前面頂住你，準備落腳啦！好，大家抬樓梯。阿呢數過喎，又話幾級啊？67級啊！咁啊，我哋一路拖啦。終於落到嚟澳景路嘅一部分啦，個個都係推托。嗱，呢個6點我哋嚟啊，搞到我哋拖親死啊！你又慢動作，你又快動作。走啦，過對面。慢聽鳩撚就喎。好，澳景路蛇緊去藍田啦，我哋繼續起行啦。我好高興啊！有得踢車啊！哇 ，Jackie 啊！哇！好，踢車。大本營高超道。路口轉右，係轉右，係轉右，燈位轉右，啊！翻嚟油塘啦！好，本頭碼頭啊，海濱開飯啦我哋。到咗呢個翡翠餐廳啊，開飯啦我哋。你好，喂，快啲過，俾下一個。呢個啟德啊，郵輪碼頭啊。阿長哥，點解你會識得嚟呢個咁靚嘅地方嘅？因為我背後有啦，呢啲咯。啱啦。要探下啲路。啱啦。佢唔識去嘅地方。啱啦。係癲晒㗎啦，嗰啲嚟，癲晒㗎。佢好細聲。今日我真係頂唔順啦。
熱啊，太熱啦！咁啊，長哥好叻喎，今日佢啫，今日好叻喎，佢好叻推車好叻。老漢啊係喎，佢登陸咗噶咯喎，係啊，漢嚟噶嘛？登陸咗就係老噶啦。阿漢走咗之後就係佢噶啦。阿漢，嗱你唔好報串啊，唔好話俾佢聽啊，跑埋嚟影你先。而家變晒型喎。呢個格仔屋好靚啊！呼呼碼頭角公眾碼頭，好啦，我哋剩翻呢班勇士啊！好啦，紅磡啊碼頭，下次再揾我哋各位，好，拜拜啦，下次見。